個白票運動，我建議大家投白票。投白票運動嘅好處喺邊度呢？點解佢會比佢領選票更加好呢？就係因為如果我哋有足夠嘅選民參與呢一個咁樣嘅區議會2超級區議會，我哋有足夠嘅選民參與，我哋最後能夠令到我哋嘅白票數目多於佢哋當選，即係不論係陳婉嫻啊、涂謹申啊、馮檢基啊呢啲人，我哋嘅白票多過佢嘅話，我哋就可以突顯到呢一個選舉系統係如何不公義。呢個係一個變相公投嚟噶，呢個係一個變相公投嘅系統嚟噶。我哋就係有一個選項話俾大家聽，我們不要這個功能組別，我們不要任何功能組別選舉。呢個係一個議題嚟噶，咁但係咧，點解話要投白票搞白票運動，而唔係去搞佢領選票咧？就係因為你有得參與啊，你有票去投啊，你有一個 voting 嘅動作，我哋先有一個運動嘅動員噶嘛。第一，有咗呢一樣嘢，我哋有咗本身嗰個參與喺度，我哋有一個顯示意志嘅行動喺度。當然喺原理上嚟講，你唔投唔攞個選票，同埋你投白票，理論上都係等於係杯葛呢個選舉嘅，原理上。咁但係點解投白票好啲咧？因為投白票我哋先有白票運動可以去搞嘛，我哋先至可以借呢一個運動去呼籲更加多人去參與呢件事，而通過呼籲更多人去參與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再一次重新去突顯出我哋想要表達嘅意見，想要表達嘅信息，就係否定所有功能組別嘅存在。因為你有咗白票喺手，我哋先至可以推動呢個運動。有呢個運動喺手，我哋先可以宣揚到我哋嘅理念。宣揚理念係最緊要啊，個過程啊係最緊要啊。即係其實我哋大家唔攞嗰啲票都得噶，我哋唔去投都得噶。咁樣我哋冇晒嗰啲得。有啲人就話，如果佢白票最後唔公佈，佢係要公佈嘅，點解唔公佈？會公佈。佢始終係要公佈，不過問題佢唔係當日即刻同嗰啲投票結果一定一齊公佈啫嘛。咁但係結果一定係會出到嚟嘅。咁但係呢個都唔係最緊要。當然啦，呢個結果我哋要追求啦。我哋嘅白票多過佢當選嘅。但係有咗呢個運動，我哋先至可以喺選舉期間做到大型嘅運動啊嘛。你諗下，去到時候佢哋幾條友出嚟，陳婉嫻啊、馮檢基啊嗰啲，全部小丑啦。佢哋成班小丑係做緊一個全港性嘅拉票嘅選舉工程。街頭劇啊！佢真係，佢哋係做緊全港性嘅選舉工程，嗰個宣傳嘅聲勢係會好浩大。呢個係另一個危機啊！而家都唔係最大危機，去到選舉期間最大危機，因為佢哋有咁大嘅選舉工程去做嘅時候，佢哋喺選舉工程嘅期間，除咗拉票之外，變相又係宣揚緊一啲理念出去噶嘛。如果個理念不斷咁樣去容許佢宣揚出去嘅話，就會令到潛移默化大家接受咗。而家有咗呢個界別，一人兩票，而家進程係咁樣，我哋唔能夠再俾呢啲咁樣嘅毒素繼續去蔓延，呢啲咁樣有病嘅信息繼續去傳揚出去。咁所以我哋有平台，我哋有行動，要有一啲做法。有一啲運動，有一個風潮，去令到我哋可以將我哋嘅信息去同佢哋嘅有毒信息抗衡啊嘛。所以我哋係需要有一個白票運動。黃上，如果即係我當我自己乜都唔識嘅人，如果你要游說我參加白票天下啦，係咪啊？民主開花呢啲運動啦。首先我覺得要同人解釋。你功能組別你點樣加所謂超級區議員啊？點樣或者加密咧，都係不公義嘅制度，即係要人明白呢樣嘢先。係最慘就係好多我啲朋友咧，即係唔關心政治，佢覺得真係好似有大壇嘢，好似民主咗有2票喺手，有得選，呢個真係好大攻擊。所以首先最大難關咧，即係多唔多人投票咧，就要全香港人明白功能組別不公義。佢之處唔在於唔係話有5個超級區議員啊，5個嚟自教協嘅點，而係在於成個制度。呢個係最大難關。點突破咯，係咁譬如白票公佈嗰度嗰樣嘢上面，你要佢點樣公佈？其實有呢議程嘅，不過大家冇留意啫嘛。其實立法會係有呢啲動議喺度嘅。譬如之前有人就動議過，就係話要喺投票箱嗰度點票嘅時候裝 cam，就算係廢票，我都要影到佢廢票係有啲乜嘢。咁呢個其實有一個動議嚟嘅，不過冇乜人留意呢個議題啫嘛。咁呢件事嘅作用係要嚟乜嘢咧？你可以喺個選票上面寫屌你老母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
你明唔明啊？你影到你先見到個信息先出到未？有啲人係咁做嘅，而家好多人係咁做噶。我畫花張票，我喺上面寫信息喺度，但係你而家廢票就冇咗，個廢票就掉開咗。區議會嗰時有個鳩頭運動啦，所謂，即係每個人嘅頭都吸一個人。你呢啲咧係而家顯示唔到出嚟。咁但係我哋有一個運動嘅 base， 譬如我哋而家做白票運動咁樣，我哋咪要求同日公佈咯。係。我哋要求同日公佈嗰件事係可以攞上議程去傾嘅，可以喺立法會嗰度去動議去傾嘅。咁呢個又變成咗我哋其中一個可以搞嘅運動咯。呢個大家明唔明白？呢個就我成日講嘅民主運動要主動出擊嘅意思，就係話我唔能夠下下等佢去搭私人飛機，我哋先動員出嚟搞佢啊嘛。我哋要有呢啲咁樣嘅嘢，佢有啲乜嘢唔做。有啲乜嘢唔做，咪正成為咗我哋嘅缺口，我哋咪動員去做咯。譬如我哋要求係同日公佈白票啊，我哋要求喺嗰個運動嘅選舉期間，我哋要有專呼籲要求白票嘅拉票隊啊。咁有呢啲嘢嘅時候，你頭先講嗰啲嘢咧，我哋嗰個信息就可以出到嚟啊。功能組別嘅不公義何在？我哋又做翻嗰啲 list 出嚟咯。功能組別同四大地產商輸送係幾多啊？嗰啲咁樣嘅嘢。咁但係我哋要有運動喺手先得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主動去做呢個運動。咁而我覺得投白票運動咧，就係一個主動出擊嘅運動。上次區議會嗰個太倉促啦，上次區議會嗰個白票運動因為太倉促，差唔多最後一個禮拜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咧都做到一啲 noise 出嚟嘅。因為你睇下嗰陣都幾多人攻擊我哋。喂，有好多白痴嘅人啊！嗰陣有好多白痴嘅人啊！我哋一講話要求大家去投白票嘅時候，已經有啲白痴嘅學者啊、知識分子走出嚟。白票啊，即係等於放棄公民權利。你食一試啦，你學人做學者放棄公民權利，呢個公民嘅表達手法之一嚟嘅白痴，又唔撚識嘢。你有呢啲運動咧，就會令到呢啲咁嘅人咧就露出洋相，係咪？你譬如，喂，你個民主嘅如果你個民主嘅體系入邊，你支持民主嘅政黨，你梗係主張大家係運用選票去表達自己嘅意見㗎啦。白票係一個其中一個積極面向表達意見嘅方法。你作為一個民主嘅支持者或者民主政黨，你冇理由會否定白票嘅存在㗎嘛？係咪？咁但係譬如你無論係之前區議會，又或者嚟緊啊超級區議會呢個咁嘅區議會2呢個界別，民主黨嗰啲一定否定投白票啊！佢一定會揾打手出嚟講㗎。你就要有呢啲咁嘅爭拗，你咪睇到邊個係佢哋嘅打手咯。所以我哋要搞呢個運動，就係話我唔希望大家就話即係唔好再搞嗰啲，即係其實上次區議會又好亂嘅信息傳遞，有啲人真係走去投咗，為咗唔投民主黨，走去投咗民建聯，民建聯都係冚家產嚟㗎嘛，大哥。屌你啊！真係有人咁做噶。我投民建聯都唔投俾民主黨，你咪又跌落咗嗰個兩害取其輕嘅問題。好多朋友收到 SMS， 係唔好投民主黨，投民黨對家，民建聯都照投啊！有冇搞錯？即係投唔落噶嘛，冇理由。白票嘛，但係係唔明白票。唔明嘅，覺得嘥咗。但係我哋而家有時間咯，我哋去宣揚嗰個理念啊！究竟白票運動係乜嘢？白票運動唔係我哋諗出嚟噶，白票運動好多地方都有噶，台灣都有搞過啲白票運動啦，係咪先？好多民主地方喺一個抗爭嘅時期都搞過白票運動啦，又或者反對黨喺一個冇辦法攞到更多議席嘅時候，唯有去推動呢啲運動，即係好多有咁嘅情況，有好多歷史我哋可以細數俾大家聽。今日冇準備講唔到，咁但係問題我哋有半年時間，有咗呢個運動嘅基礎喺度，所以我建議大家要去領嗰個選票，尤其是如果可以轉功能組別嘅話，最好轉埋過嚟。最好轉埋過嚟，我哋做大嘅聲勢佢，咁我哋就可以一朝收佢皮啊嘛。當然其實唔會嘅，係咪？即係，但係我哋起碼有嘢做緊啊，有個方向可以做到啊嘛。係咪？咁所以我就呼籲大家就唔好放棄嗰個表達，唔係放棄嗰個唔係公民，嗰個唔係話超級區議會嗰個所謂一人兩票，真係賦予咗你更大嘅公民權利啊！我唔係話嗰個係公民權利，嗰個係我哋表達、我哋抗爭、搞運動嘅一個手段工具，嗰個工具，唔好放棄呢個工具。咁所以咧就我希望大家就去攞呢張票，但係就唔係攞嚟投俾邊個？點投得落手啊？陳婉嫻、馮檢基、涂謹申，跟住仲有如果邊個啊？尹兆堅選唔到㗎啦，係啦，一定冇㗎啦。咁啊，跟住可能公民黨有劉江華之流啦，劉江華啦，就唔知啦，唔知民建聯仲有咩人啦，咁樣都係嗰啲。點投得落手啊？仲要全民參與去投多個功能組別出嚟，點解你真係癲咗咩？係咪先？所以呢個運動係一定要搞嘅，一定要搞白票運動。由而家開始，因為而家好多人收到信啊，我哋要慢慢去講嗰個原理。好多人收到信就冇咁衝動，話我唔撚要呢張票嗰啲咁樣。唔好，你有嘢揸手，我哋先至可以去搞個運動。而嗰個運動嘅重要性就係話有得搞啊，有嘢去搞啊，有嘢去搞，我哋先有平台去主動出擊，去繼續宣揚我哋嘅理念啊嘛。